今集名古屋之旅，我會繼續上集嘅常滑行程，帶大家去試當地人氣嘅咖啡店早餐，仲有常滑嘅特產牛奶，絕對值得一試。之後我哋會去睇超正嘅吉卜力展，用我部全新嘅 Insta360 Ace Pro 2帶你走入千與千尋嘅世界，捕捉每個經典嘅場景。最後仲會去埋名古屋市區嘅4間到文青咖啡店，行埋當地商店街嘅七夕祭，5顏六色嘅願望紙條同埋特色燈籠，真係好有氣氛啊！想知道我點樣用運動相機拍出吉卜力世界嘅夢幻感，就記得要睇到最後啦。Hello 各位，我已經嚟到名古屋啦。今次咧我會嚟名古屋5日啦。之前咧我喺 IG 嗰度咧問大家有冇邊啲日本地方咧特別想睇我拍咧 Top 3咧我已經儲下儲齊咗 Top 2啦，淨係爭北海道仲未去。希望嚟緊呢一年或者出年年頭有機會儲埋佢啦。呢一部咧係 Insta360嘅 Ace Pro 2。今次咧我就會挑戰下喺日本陽光普照嘅情況之下啦，夜晚啦唔同嘅場景都用佢嚟拍 vlog，睇下佢嘅性能點樣。當然咧我都會有其他 B-roll 嘅，但係主要一啲鏡頭用嚟拍我自己講嘢啊，或者我嘅 POV 咧，咁我都會挑戰全程用佢嚟拍。如果大家想知道佢嘅性能點樣啦，有啲咩特色啦，有啲咩 upgrade 咗，想知道我對佢 comment 點樣咧，大家就要睇落去啦。今日一早嘅行程咧都係會繼續喺常滑一陣先嘅，晏少少我先會翻出名古屋嘅市區。如果大家仲未睇之前嘅常滑行程咧，記得要去睇翻先啦。我哋而家去緊睇招財貓，其實常滑周圍都係招財貓嘅，不過去睇最出名最大隻嗰個頭。我哋而家就睇呢一個大招財貓頭，行咗差唔多6分鐘到，就由我個酒店行到嚟呢一個陶器嘅步道啦。呢度附近咧應該係有好多嗰啲做手工陶器嘅工作室啊。咁但係咧，我就去睇咗個大招財貓先，跟住就喺附近食個早餐。嚟到呢啲小路咧，雖然9曲13彎啦，但係其實佢每條路路口咧都好多呢啲指示牌。好似我而家要去呢個大頭咧，其實周圍都見到指示牌點樣教我去，我都唔係好細點 Google。終於嚟到呢條橋啦，好曬啊今日！不過34度嘅高溫之下，我終於嚟到睇到呢個頭啦。下邊就係呢條大馬路，我哋係企喺條橋上面睇嘅。好大個頭啊！不過佢係得一半㗎咋，佢淨係得前邊嗰半係立體，後邊係平面嚟嘅。我而家去緊呢間 cafe 咧，叫 Nu 啦，咁佢係喺條咁嘅小道入邊嘅，好似要行一條好隱蔽嘅小石路，喺啲民家後邊通入去嘅。咁我而家咧就喺名古屋嘅常滑市啦，有一間好特色啦，我覺得好森林風嘅 cafe。其實我好中意呢啲古民宅改建嘅 cafe 噶嘛。咁佢有2層嘅，我而家坐緊呢個位置咧就係2樓嚟嘅。樓下咧都係好 vintage 啦，有好多日式田園復古風嘅擺設啊、家私咁樣嘅。你見到呢度啲台凳咧，全部都好 mix and match 咁樣咧，但係你有一種好復古嘅味道。我就好中意呢啲 cafe。本身咧係諗住嚟呢度食少少早餐嘅，咁但係咧我嚟到之後睇到個 menu 咧，其實佢唔係好多早餐選擇，即係我幻想可能譬如有啲pancake 啊或者之類嘅東西咧係冇嘅。佢係一嚟咧去到11點度咧，佢就會直接開始午市，咁佢就會啲定食啊，然後好似有少少 pasta 有幾款咁樣嘅。咁因為我10點鐘嚟到咧實在太早啦，咁我就唯有叫個 cheesecake 啦。呢個咧就我叫嘅 baked cheesecake。咁佢另外仲有蛋糕啦，有啲類似 toast 啦咁樣，咁都係得3-4款嘅，選擇唔係好多嘅。咖啡方面咧選擇會多啲嘅，咁但係我飲嚟飲去其實都係牛奶咖啡啦，咁所以今次都係叫咗杯凍嘅 cafe latte。其實我成日都唔係好明咧，日本有時有啲鋪頭就係冇 ice latte， 咁淨係得一種叫做凍嘅咖啡歐蕾噶嘛。咁其實有咩分別咧？有冇觀眾可以解答我？佢呢個 cheesecake 吉落去咧，佢原本叫 baked cheesecake 啦。咁我喺度諗，佢係咪好似真係有一間鋪頭咪叫 bake 嘅？佢咪係流心少少嘅芝士嚟㗎嘛？可能我諗多咗，我以為係嗰種 texture， 但係佢吉落去咧係好結實紮實嘅質地嚟嘅。我覺得嗰個紮實嘅程度有少少似 New York cheese 嘅，但係佢個面就係燒過 bake 過嘅咯。芝士味都幾香濃，唔錯唔錯。但係我覺得呢一個作為早餐就好似奇怪少少咯，即係我本人奇怪少少。如果佢係下午茶過嚟食件 cake 做個 tea 嘅話，我覺得唔錯。
雖然話就話咧呢度好適合係食健棘啊、做 tea 咁樣啦，咁但係呢度咧係好早閂嘅，即係可能成個常華市都係咁早閂啦。我見所有鋪頭都係好早閂，呢度特別早嘅，呢度去到下晝4點鐘咧，其實就已經休息㗎啦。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諗住晏晝嚟食一件棘嘅話咧，都不能夠太晏嘅，可能2點零3點你要嚟㗎啦。如果唔係4點鐘 sharp 咧，佢哋真係閂門嘅。開頭我叫嘅時候咧，又係諗多咗，幻想佢係嗰啲類千層啊、cheesecake 之類嘅東西，唔係嘅，佢係好似一個芝士杯咁樣。當我見到佢，我以為係嗰啲芝士杯嘅時候，我又冇諗過佢係類似布甸咁樣喎，我以為好似 mousse 狀喎。個肚好甜，真係好甜，甜到不得了。加埋嗰個芝士色咧，好清新啊！個感覺呢個非常出色喎，我覺得食咗啖先。嗰個芝士好 creamy， 如果你中意食芝士，呢個正。咖啡店外面有個小花園，有啲露天嘅座位可以坐。不過今日天氣太熱咧，就冇人坐喺戶外啦。隔離仲擺咗啲柴。到咗天氣凍啲嘅時候咧，外面有個爐，應該係會燒柴火嘅，到時咧就可以坐喺戶外位度啦。喺咖啡店隔離咧，仲有一間細細地嘅鋪頭仔，入面有啲似係一個手作嘅工作室，有少少手做嘅首飾賣，有好多咧都係樹枝做嘅微型食物首飾。通常咧，你就咁睇佢哋個門面咧，你都唔係好知道佢係咖啡店，你會以為係普通民居啦。有時佢哋喺門口度咧會棟咗個小木牌，上邊會寫住佢係咖啡店啦，或者有雜貨賣。咁你見到咧係要屈入去望下，你先知道佢係咪真係一間鋪頭咯。好似我哋頭先幫襯嗰間 Lu 咧，佢都係咁。隔離咧仲有另外一間嘅，咁但係我就冇去到，冇伸個頭入去嗰間睇。而家我要去另一個景點。呢度都幾多要行斜路嘅地方㗎，所以着啲容易行走嘅衫，容易行走嘅鞋。哇！呢個制高點相當不錯喎，睇到晒呢條小村嘅景色。而家我要去揾另外一個打卡景點，喺上網見到啲相咧都幾靚嘅。我而家嚟到呢個好打卡嘅地方，就叫做常華牛魚啦。即係我後邊咧，你見到有個小攤檔啊，好復古懷舊、超和風嘅牛奶檔。咁佢今日咧就冇開到嘅，不過佢喺對面咧有另外一間鋪頭啦，叫做風社。咁佢係麵包店嚟嘅，咁佢哋應該係有啲合作咁樣啦。呢個檔口冇開嘅時候咧，對面風社就會有賣佢哋嘅牛奶。咁你見到呢度咧有啲好復古包裝嘅牛奶嘅，買嚟打卡一流。我情意推介，咁可以過去對面麵包店嗰度買呢個牛奶啦。咁佢得2款味道嘅啫，一款咧就係最 basic 嘅常華牛乳啦，另外一種咧就係咖啡牛奶啦，即係平時大家浸完溫泉會飲嘅2個味道。今日天氣非常之熱，其實想飲啲再解渴啲嘅嘢，咁但係冇辦法，嚟到呢度一定要試下佢嘅常華牛乳。而家開嚟飲啦，我都未飲過呢啲咁復古懷舊包裝嘅牛奶，好似。哇，好懷舊！佢呢個蓋係紙嚟，哇！啲奶逼出嚟，濃厚嘅牛奶味道，滑啊！雖然頭先已經飲咗咖啡，但係都係可以飲到個咖啡牛奶嘅。咁甜嘅？咖啡牛奶係咁甜㗎？我唔知，因為我平時浸完溫泉我都係飲純牛奶，我未飲過咖啡牛奶。其實係加咗糖咁甜嘅咩？震驚緊！推介大家飲翻原味牛奶，牛奶就係不服的，完全唔會服。呢一區嘅感覺真係好悠閒，連啲貓都唔驚人嘅。而家我哋嚟到呢一個 area 咧，係有好多嗰啲陶器教室啦，或者一啲陶藝嘅工作坊嘅。
咁佢咧周圍咧喺條路度，其實已經見到有好多嗰啲窯啊，即係佢做完陶器之後佢要燒噶嘛，咁嗰啲窯咧就擺晒喺出邊，咁見到有好多紅磚做嘅窯，都幾特色嘅。我呢度好似宮崎駿見到嗰啲地方，睇下佢全部都係咁樣用一啲陶器搭出嚟噶。啱啱上翻架車啦，咁我哋今次咧嚟到名古屋咧，其實都係會自駕遊嘅。但係我哋頭先去嗰個陶器步道咧，佢唔係好適合揸車嘅，因為佢都係要上少少山啦，都好多好細嘅小斜路要行，咁所以我覺得唔係好適合揸車過去。咁我就將架車咧泊咗喺酒店個停車場度，咁而家咧就揸車走啦。最近銅鑼灣店翻咗啲新貨，俾大家預覽一下一小部分先。除咗公仔之外，仲有一啲掛飾啦，同埋一啲文具都翻咗新貨。生活雜貨方面咧，都翻咗啲新嘅布袋同埋女裝。我哋自己嘅品牌咧都重新生產咗一啲之前缺貨嘅款式，例如小物包同埋 tote bag 咧都已經在產上架啦。我知大家可能都慣咗上網買嘢，所以少咗行街。其實大家咧都可以上我嘅網店度睇下，網店所有貨品都同門市同步，不過部分嘅折扣咧就會係門市限定。我而家咧準備由酒店出發去吉卜力公園。其實本身咧係冇諗住去吉卜力公園啦。咁我尋晚喺度諗今日去邊度好呢？跟住喺街度咧見到有鈴木敏夫展喎，咁我就即刻走去羅神度咧買咗張飛。咁我而家咧就可以去吉卜力公園嗰度睇呢一個鈴木敏夫展啦。咁我睇嗰啲相咧都幾得意嘅，即係入邊會有啲千與千尋嘅景啊。尤其是咧，因為吉卜力公園喺愛知縣啊嘛，所以佢特別咧做咗一啲新嘅情景可以影相打卡嘅。喺其他展咧，佢係冇呢個湯屋嘅情景嘅。專登去吉卜力公園就係為咗睇呢個展。我出發嘅時候咧，其實已經有啲肚餓噶啦，但係我喺途中揾咗好幾間餐廳，唔係麗優咧就係早閂門，最後我都係決定放棄，嚟到吉卜力公園再算啦。帶隊一個咖喱飯。啱啱咧我就睇完呢個鈴木敏夫展啦。咁鈴木敏夫其實就係吉卜力三大首腦其中一個啦。其實成個展咧就係講翻佢嘅發跡史嘅，即係佢細個受到啲咩漫畫啟發，然後中間點樣幫吉卜力去做咗好多創作。成個展咧其實就有一半係 cover 翻佢一啲創作靈感同埋一啲手繪啊手稿咁樣嘅。咁嗰個部分咧就唔可以拍攝啦。咁另外有一啲重現翻，譬如千與千尋嗰啲場景啊，或者有啲無面男俾大家睇佢圖書館啊，咁嗰啲咧有一半咧就可以拍攝嘅，同埋都有少少互動咁樣，都幾得意嘅。佢有一 part 咧就係有湯婆婆幫佢抽籤求戀愛運或者求成個運勢咁樣嘅。咁你抽完就好似即係平時喺神社祈福咁，攞個牌有個號碼，咁然後你就可以去攞翻張籤文，睇下你係是吉是凶咁樣，都幾好玩嘅。嗰啲互動環節咧就可以拍攝。呢個係幫人求嘅，呢個係我自己。湯婆婆嘅背面仲有錢婆婆，湯婆婆係求姻緣，錢婆婆就係求整體運勢嘅。咁同埋佢特別咧，因為今次佢喺愛知縣嗰度搞啊嘛，佢特別嚟翻呢個吉卜力公園嗰度做呢個鈴木敏夫展啦。本身佢係喺日本巡迴嘅，咁而家翻到嚟愛知縣啦，所以佢特別咧做咗一個湯屋嘅場景，即係千與千尋入邊有湯屋啦。咁另外有佢阿爸阿媽食完嘢變咗豬咁嗰啲餐廳咧，全部都有重現翻出嚟。咁嗰啲咧可以影相打卡嘅，都幾得意。我諗最特別咧都係嚟睇嗰個湯屋嗰一部分嘅，因為佢係成個日與夜做晒出嚟啦。咁佢有日頭嘅燈光，跟住慢慢會轉變到夜晚。咁你就好似睇翻成個千與千尋咁，日頭就係一個正常嘅地方，到夜晚就會變咗好似好多鬼影出嚟啊！餐廳又會有豬叫聲，好似你坐入去就會變咗阿爸阿媽食到變豬咁樣，成個過程都幾有趣。成個展咧，我諗我係2點半到嚟到啦，而家行到4點鐘到，咁我諗我都玩咗成個半鐘，因為中間有啲互動環節嗰啲咧，其實都唔使點樣排隊嘅，不過可能有啲影相位，譬如要同龍貓影相啊，或者要同無面男影相，咁嗰啲可能就要排一排隊咯。同埋最主要就喺個湯屋度咧，成日你都要等佢嗰個日與夜個光變翻靚，咁你先影到。如果唔係個天黑咧，其實唔係好影到嘢，咁所以嗰度要排一陣隊。佢呢個展咧係由7月12號開始啦，跟住去到9月25號嘅。咁呢段期間咧都會喺呢個愛地球紀念公園嗰度做呢個鈴木敏夫展。之後咧佢可能再會巡迴其他地方，因為我見之前譬如咩京都啊、福岡啊，其實好多地方都已經巡迴過呢個展嘅。當然而家有湯屋呢個部分就最特別啦。如果大家有時間咁啱7月至9月期間，你係喺名古屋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嚟睇下。順便咧其實係可以去埋吉卜力公園嗰邊嘅。不過咁啱我今次太臨時咧，我就買唔到飛。下次可能我都會再揾機會翻嚟。
其實玩埋湯婆婆求籤，成個展覽都完結嘅啦。去到展覽外面咧，當然係有場外紀念品店啦。今次好多紀念品咧都係圍繞住千與千尋為主，有一啲咧係本身吉卜力已經有嘅商品，亦都有一啲咧係呢個展覽嘅限定。離開咗展覽之後咧，其實我係走咗去食嘢嘅，因為頭先食嗰個咖喱飯咧實在好細份，我一啲都唔飽啊。不過因為篇幅關係咧，我都係擺咗去會員頻道。如果大家都想睇到一啲正片以外嘅額外片段咧，可以選擇加入我嘅會員頻道。其實喺我哋酒店度行2、3條街度咧，行過少少咧，就會突然間好似嚟咗另外一個時空咁樣。咁呢個咧叫做四間道啦，咁佢係保留咗好多古民宅啊、古民建築嘅小街區嚟嘅。呢度咧係會有少少 cafe 或者小店咁樣啦。咁我諗住嚟呢度咧食個早餐先嘅。唔知點解行呢條街好似有啲去咗啲日本舊式嘅城堡小街道咁樣。即係好似後邊就係有座城，跟住沿住個城牆，跟住喺度行。我今日諗住食呢一間 Sara。我哋而家嚟到呢間咧，就喺四間道嘅一間小 cafe 啦。我見 Google 上面咧啲人就話朝頭早食早餐嘅時間嚟咧，就成日都要排隊啦。我嚟到之前驚驚地嘅，但係我今日嚟到咧係成條街都冇人，亦都冇人排隊，間咖啡店都冇乜人。咁所以我就坐咗入嚟深處啦。但係咧，我覺得老闆娘有少少惡嘅，因為冇乜笑容。跟住我哋一行入嚟嘅時候咧，佢就同我講：我哋冇嘢食㗎啦，淨係得嘢飲㗎咋。咁我話好啦。佢嗌嘢飲咧，就會有少少甜點附送啦。咁樣一個 set 咧就係600 yen，即係當30蚊鬆啲咁啦。就有杯咖啡啦，然後有少少蛋糕啊、杏仁豆腐啊，同埋有嚿烤咗嘅麵包皮，少少點心咁樣咯。係杏仁豆腐，應該係有啲杏仁味。我仲以為係牛奶布甸，但原來佢係杏仁豆腐。呢個應該係烤咗嘅麵包皮。烤咗嘅麵包皮，跟住仲有一個應該係普通嘅小蛋糕。呢個幾中意，本身都係諗住食少少嘢做早餐嘅，所以 OK 咯。我本來係想食個多士嘅，如果朝頭早嚟嘅話咧，咁你嗌一杯都係同樣600 yen嘅咖啡咧，我就會有份多士啦。咁可能有唔同餡嘅多士，可能果醬或者雞蛋咁樣，你可以做個早餐嘅。咁冇辦法，覺得我講冇嘢食，就試佢呢個 tea set 啦。其實我而家時間係11點半到啦，我諗佢成個下晝都係呢種 tea set 嚟㗎啦。附近好似真係其實都唔係話好多景點嘅，咁嚟到呢度真係睇下啲建築物啊，可能真係揾間咖啡店或者揾間餐廳食下嘢，都係嗰句名國嗰啲鋪頭咧成日都唔開嘅。咁我今日嚟到咧都唔係每一間鋪頭有開，可能你真係要 aim 住某一間鋪頭，睇咗佢營業時間先至過嚟呢一邊咯。個街道咧係幾有特色嘅，但係鋪頭真係唔算太多。其實四間道再行前少少就已經係元頓寺商店街，即刻有1秒由古色古香嘅街道翻返嚟現代社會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咧就係元頓寺商店街啦。咁因為而家我嚟嘅時間咧係7月30號，咁佢啱啱係今日開始咧，去到8月3號咧就會有個7夕祭。咁所以你見我後邊呢度咧全部做晒嗰啲燈籠啦，你見到上面五顏六色。除咗上面啲彩色細嘅燈籠之外咧，佢哋呢度商店街每一間鋪頭咧都會參與整一啲大型少少嘅，好似我後邊呢個雙撲手咁樣嘅大型燈籠。咁呢個咧就係呢個7夕祭嘅特色啦。咁你見兩邊小街咧都有好多攤檔準備緊啦，咁其實之後咧就會好似嗰啲夏祭咁樣，就會有啲小食檔啊、啲遊戲咁樣嘅。咁不過我見到今日嚟到咧，可能時間尚早啊，咁佢哋仲準備緊，我就未影到佢哋嗰個好熱鬧嘅情況。佢嗰啲鋪頭做咧都好有特色㗎，即係唔知係咪有配合翻佢哋每一間鋪頭嘅特色咧，而去決定佢啲大型嘅燈籠做乜嘢嘅。咁我見咧有啲係整做飯團啦，有啲雙撲手啊、招財貓，有啲係熊貓啊、貓頭鷹咁樣嘅，即係有啲傳統日式啲，但係又有啲小動物咁樣都幾得意。呢
呢個係郵便局嘅燈籠啊，佢整開個郵筒仔出嚟啊！可能因為呢度係名古屋啦，佢哋整燈籠嘅時候咧，都會特別用翻啲吉卜力嘅角色去做 concept， 好似會有魔女宅急便啦，同埋龍貓咁樣。其實 Ace Pro 2有好多配件咧可以加埋一齊利用。今次新推出嘅就有街拍套裝，有一個金屬套籠，用佢做手柄揸機嘅時候咧就會更加穩定。運動相機都可以即刻變成一部街拍相機。加上佢有冷香快門掣啦，撳落去嘅觸感咧就好似傳統相機一樣。影相用埋內置嘅Leica色彩濾鏡，唔需要太多攝影技巧咧都可以影到好有質感嘅相。呢個 Ace Pro 2咧加咗呢個金屬套籠之後咧，有咗個握手，咁對於我影相同埋拍片咧，可以撳呢個快門咧，真係方便咗好多。我個反應都幾敏鋭嘅，真係一撳就開始拍，一撳就停。平時咧我要好難先可以撳到嗰個掣噶嘛，咁所以佢而家有呢個就方便好多。我今日咧大部分時間咧都係用呢部 Insta360嘅 Ace Pro 2拍攝啦。不過之前咧其實都有用開 Insta360嘅 Go 3嘅，咁我當時咧其實都已經幾中意佢個收音噶啦，因為佢比起同類型嘅 Action Cam 嚟講咧，佢收人聲方面咧的而且確係比較優勝啲嘅。咁但係咧當時 Insta360 Go 3咧淨係可以拍到 2.7K 啦，而我咧通常咧都係拍 4K 30格嘅，咁所以佢喺解像度方面咧唔係太滿足到我日常拍攝嘅需求。而家呢部 Ace Pro 2咧最高可以拍到 8K 30格啦。咁如果我拍 8K 嘅話咧，對於我平時拍開 4K 嚟講，咁我拍 8K 咧就可以做多啲 crop 嘅動作，咁做後期製作嘅時候咧都會更加方便嘅。如果我就咁拍翻 4K 咧，佢直頭可以拍到120格添，咁我就可以喺後期製作度加啲 slow motion， 做多啲唔同嘅效果啦。的而且確咧可以滿足到我大部分日常拍 vlog 嘅需要。而家咧我就嚟到名古屋嘅電力塔啦，後邊呢一個就係啦。咁好多人嚟到呢度咧都會影佢夜景嘅，影夜景咧最好就可以用 Ace Pro 2嘅 Pure Video。咁夜晚咧好多時拍片嘅時候，普通模式咧會比較多 noise 啲，可能因為感光唔夠啦。咁但係如果 Pure Video 咧就可以提升翻個細節，就冇咁多 noise 啦。其實咧我而家已經差唔多行到去個塔底㗎啦，不過今次呢部機咧就提升咗佢個超廣角去到157度，即使我行到好近咧都可以影晒成個塔嘅全景。而家示範俾大家睇下佢嘅超廣角會拍到點樣嘅效果。模式包括咗 Ultra、Mega 同埋 Action， 大家可以因應翻唔同嘅情況去用唔同嘅模式。我用咗呢幾日 Ace Pro 2咧，我其中一個幾中意嘅功能咧，就係當我反轉咗個屏幕自拍嘅時候咧，佢鏡頭隔離咧仲有個細啲嘅屏幕，個屏幕咧會顯示住我而家拍攝緊嘅解像度啦，拍幾多格啦，或者我剩翻幾多電。我拍攝嘅時候咧就可以睇到自己其實係錄影緊啦，唔會話錄到半路中途咧先發現自己原來一直 set 錯咗格數。下一集將會係大家都最感興趣嘅美食特輯啦，無論係飛駝牛、本地人去嘅居酒屋定係生蠔專門店，都會一次過帶大家去睇晒。如果大家有睇到嚟呢度嘅話咧，記得撳 like 同埋留言話俾我知。訂閱我嘅頻道之餘，仲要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因為好多影片以外嘅內容咧，我都會擺上 IG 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